食到南瓜甜味，嗰啲蛋咧成日都有啲蛋味。屌，呢個甜品唔漏啦，咁但係咧又有淡淡嘅南瓜嘅甜味，好特別，好好食。甜品咧最怕好漏嘅，咁呢個咧就一啲都唔漏，食到停唔得口。如果中意我哋嘅影片，請俾個 like 同埋 share 俾你哋嘅朋友啦。我哋仲有好多簡單易做又好味道嘅菜式同你哋分享，記得撳訂閱同埋隔離個鐘仔，影片出街我哋會通知你㗎。Terima kasih sudah melihat. Jangan lupa like, subscribe, share, and comment. Bye-bye.